2006年開始，我就經過一啲觀塘扶輪社嘅舍友，就認識咗播道兒童之家。我係見到你哋咧係好用心去幫班細路仔嘅，咁亦都俾到一個家嘅感覺個細路仔，所以我覺得呢一度係俾我一個家嘅感覺，所以我自己就可以擺到我自己多啲嘅時間或者少少嘅資源喺呢度同啲細路仔一齊成長。其實我要好多謝播道兒童之家嘅，咁當年咧我係人生裏邊一個最低嘅時間，呢個情緒最低落嘅時間咧，好多謝播道兒童之家咧開咗道大門俾我，可以俾我隨時咧嚟同啲細路仔傾下偈，同佢哋 go through 下啲功課，令到我係被感覺到需要我嘅。OK，嗰個感受係好大好大。我需要嘅時間，原來佢哋可以俾翻一啲嘢我嘅喎，咁變成一個即係我自己成日都一個信念咧，就係 give and take。我成日以為我自己 give 咗好多嘢，但係其實喺個中間裏面發生嘅時候咧，我係得到好多嘢。我接納咗啲細路仔嗰個愛心嚇，佢哋需要我。我哋一路陪住佢行啦。做咗好多唔同形式嘅 project 啦，但係俾我發覺一樣嘢咧，就係原來我唔需要做好多嘅嘢，我唔需要同佢哋諗，哇，又要做咩 training， 又要做咩教佢哋咩嘢，原來我就係陪住佢哋行 ，be there 就已經係足夠噶啦。喺呢19年裏邊咧，其實接觸咗好多小朋友嘅。咁我自己比較即係深刻印象咧，都有好幾個。最早期嘅有一啲細路仔睇見佢哋好需要一啲嘅叫咩咧，家人嘅 support 啦。咁尤其是有一個咧，就係佢好中意學嗰啲叫街舞啊。咁但係我就粗咁就去 sponsor 咗佢去學啦。咁亦都佢學咗好幾年嘅。咁每一年佢嘅畢業禮咧，我都有去睇佢嘅表演，咁亦都見到佢嗰個進步喺裏邊咯。咁而家亦都即係聽聞近排咧，佢就會去呢個台灣裏邊繼續佢嘅學業啦，同埋佢好似係對音樂嗰邊咧，亦都發展有好多嘅。咁呢個係我可以真係即係除咗喺個 project 度陪佢哋成長啦，同埋佢哋自己個人方面，我可以陪佢哋成長。我見過有一個男仔啦，咁佢就好中意打鼓嘅。咁喺呢次籌款裏面咧，我就要呢個男仔咧，要喺我表演個籌款嘅裏邊嘅表演咧，一定要有參與嘅。咁我睇住佢咧，係有一個只係見到佢個眼係望住地下，我永遠都見唔到佢個樣嘅一個男仔咧。到後嚟咧，我同佢咧係可以有一個好好嘅交流。每個小朋友嗰度咧，我放咗一粒種子入去。咁至於個種子會唔會發到芽，幾時發芽，我係控制唔到嘅。但係我希望呢粒種子喺我擺入去嘅時間100粒，希望有一粒可以發到芽，咁就已經係我心滿意足嘅嘢啦。燃亮生命，請捐款支持播道兒童之家。